講完天光呢，我哋就講地支啦。地支呢就有啲複雜，比較多問題。我哋都係從個大原則嗰度開始睇起啦。天光嚟講呢，我哋係會用個七煞嘅，用個煞星去解構嘅。原因就係呢，你個煞星沖克力度係最強嘅。咁地支而言呢，如果我哋睇一睇個地支十二宮啊，假設你而家係子水啦，同你頭冚頭，直觀上面衝擊力度最勁嘅就係午火。咁所以你要解構個子水嘅話呢，你就需要用個午火啦。如果午火都解構唔到呢，我哋仲有其他手段嘅，例如話刑啦、子卯刑啦，又或者穿啦、子未穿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解構嘅手段啦，就唔似天光一樣，淨係得煞星可以使用嘅。嗱，呢度呢已經有第一個問題咯。就住呢個原則已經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地支相破，睇唔睇呢？例如話子酉破啊，跟住午卯破啊，呢一啲睇唔睇呢？同埋點解地支要用沖，而唔將佢嘅藏光拎出嚟睇呢？即係例如話我哋而家子水咁樣啦，咁子水佢嘅藏光本氣呢，就係癸水，癸水嘅煞星呢，己土。咁係唔係應該用己土為本氣嘅地支，亦即係丑土或者係未土咁樣去打呢個，去解構呢個子水呢？嗱，丑喺隔離，咁啊子丑合呢啲就可能唔關事啦。但係未呢，喺佢對面，咁啊又穿，跟住藏光方面又係沖克佢嘅，點解唔用呢個呢？又或者如果我哋用辛金咁樣啦，辛金嚟講呢，如果你要解構啊，你用沖嘅睇法呢，咁就係用寅木啦，寅申沖啊嘛。但係問題就係你用木頭去解構一嚿金喎，從個五行上面好似唔係好合乎常理咁樣喎。不過呢，如果我哋睇藏光嘅話呢，嗱，藏光辛金本氣就係庚金啦。咁庚金嘅七煞就係丙火，丙火呢就會記喺巳火嗰度嘅。咁所以呢，你用個巳火去解構呢個辛金呢，成件事從個五行上面就合理好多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就住呢個原則啊，已經有一個問題喺度啦。我哋姑且唔好理呢啲先，用住呢個沖刑穿咁樣睇落去。好啦，嗱，做工類型都係同上次天光係一樣嘅，有分直沖同埋做工啦。直沖就黨眾相等啊，完全解開晒黏合咁樣。例如話你子午沖咁樣，子午沖咁咪直沖咯，仲要有陽印，有埋天光喺度引動。咁又或者呢，亥卯未，咁你有個巳火撞開呢個亥水，有個丑土撞開呢個未土。然之後呢，再揾個酉金撲落個卯木嗰度，咁你解開晒咁樣沖嘅時候呢，又係當直沖，又係當空象而言嘅。嗱，做工呢，就係你需要解構，你先過嚟解構，即係受困啦，受困解構咁樣，你需要成件事就變咗功勞做工噶啦。例如話兩個子水伏吟，用個午火去沖開佢啦。例如話亥卯未，咁個卯木合到好實，就用個酉金去解構佢。又例如啊，辰巳午咁樣黏連喎，辰係排第五啊嘛，巳係排第六啊嘛，五六七咁樣黏連喎。咁你個戌土呢，就可以去沖開呢個辰，又或者呢，你攞呢個辰土呢，辰辰巳刑啊嘛，刑開呢個辰土，咁又係一種做工嘅方法。好，做工嘅場合啦，做工場合呢，就同上次都係差唔多嘅，有伏吟啦，兩個子水伏吟，用午火去沖開佢啦；兩個亥水伏吟，用巳火去沖開佢啦；兩個辰土伏吟，用戌土去沖開佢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呢，就係受合。比起天光而言呢，天光啊淨係得五合嘅啫。地支呢，除咗六合之外呢，佢仲有一種嘢叫合局啊，三合局啊。例如話亥卯未咁樣，咪合咗個木局咯，一個長身啊嘛，一個帝旺啊嘛，一個武庫啊嘛。
咁啊合咗個木局咯。咁就用個鉾金，主要啊都係解構合得最實嗰個，亦即係卯木。咁就用個鉾金去沖開佢。咁如果你係普通嘅六合嘅話呢，就子丑合咁樣午火未土。咁啊午未合呢，即係調翻轉咁樣咯，子水同丑土咯。跟住呢，就係黏年啦。嗱，黏年呢，我呢度打個問號嘅，就係呢度有問題啦。但係我哋睇咗最普通嗰種先，例如話三個咁樣，三個地支黏年喎，五六七喎，咁好明顯係順住去，即係有黏年嘅情況出現啦，即係受困啊咁。黏得最實，即係喺中間位嗰啲啊，我哋就沖開佢啦。又或者你頭尾嗰啲呢，你都係一啲做工嘅位置嚟嘅，咁啊戌土啊、子水啊咁樣都可以做工。咁啊，如果你沖開晒呢，就變咗直沖噶啦。辛酉戌又係噶，你辛金就用寅木啦，跟住酉金卯木啊，戌土嘅辰土咁。好啦，個問題係咩呢？呢度呢就開始複雜啦。攞翻呢個辛酉戌做例子先啦。辛酉戌嘅話呢，如果我哋睇十二宮啊，佢係順住去噶嘛，仲要係呢個西方啊會咗一個金局啊，佢係三會啊。我哋前面有三合啦，呢個係三會。咁三會其實佢嘅本質咧都係黏年嚟嘅，因為佢順住去噶嘛。例如話你寅卯辰咁樣，都係順住去咁樣黏年咗，就會咗一個東方木局咁樣。咁而家係辛酉戌啦，嗱辛酉戌喺呢一度。好啦，嗱你需要做工噶嘛，但係我哋睇一睇，如果打直嘅話咧，係有樣嘢叫地支六害嘅，即係穿啊。咁上面都有提及過。佢做工嘅方式呢，除咗沖，除咗刑，仲有一樣嘢叫穿嘅。咁呢度酉同戌，佢其實係咪自己穿緊嘅呢？嗱，呢個就係個問題喎。辛酉戌一齊出現嘅情況底下，酉同戌佢係咪自己打緊交嘅咧？即係其實佢自己已經做咗工噶咯，自己已經做咗工去分開噶咯。咁係咪即係話我淨係需要分開呢個辛金呢？嗱，呢個第一個問題，我哋再撩深少少啦。假設佢喺原局嗰度就係黏咗一嚿嘢噶啦，我哋唔當佢係有喐過嘅先，當佢係冇動靜嘅，佢係黏咗做一嚿嘢噶啦。咁如果而家得翻酉戌咧，冇咗個辛金喎，得兩嚿嘢喺度，咁跟住我再嚟一個卯木啦，咁個卯木一入嚟係咪應該會俾個戌土合住先呢？咁佢用點樣去做工解救呢個酉金出嚟呢？係咪就需要靠一個酉金去迎開佢自己呢？好啦，呢個第二個問題啊。嗱，如果而家辰戌卯酉齊晒喎，咁點搞呢？嗱，個辰土就想做工去沖開呢個戌土啦，但係辰土又俾個酉金合住咗喎。咁跟住雖然佢俾個酉金合住咗，但係佢亦都俾個卯木穿開咗喎。咁點搞呢？當辰戌卯酉齊晒嘅時候，點搞呢？呢個就係你再撩深落去就會發現嘅問題。嗱，其實仲可以再有問題出現嘅，即係佢個黏連情況係更加犀利、更加受困嘅。咁呢個後話啦，我等陣先講。好啦，嗱，做工力度，做工力度咧，頭兩個同上次都係一樣嘅，都係要睇佢嘅強旺程度啦。例如話你五行，你極強五行啊，或者最強五行啊咁樣，咁你打佢嗰嚿嘢咧，亦都係好大力嘅。佢打人亦都係有問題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坐住辰戌又係好強力嘅，所以咧去克開佢嘅嘢咧都係好強力嘅。節氣啦，即係人員司令啦，都係關五行嗰啲嘢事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受困程度啦。受困被夾拱，即係例如話你個酉金俾兩個辰土咧咁樣去合住，咁咧咪夾拱出一個酉金咯。其實係合飛出一個酉金。咁呢個酉金其實係俾兩個辰土合得好實噶嘛，夾得好實噶嘛。咁所以你個卯木一嚟做工去沖開佢嘅時候咧，又係做大功啦。第三個地支嘅關係，頭先都有提及過啦，用沖先啊嘛，跟住就用刑啊嘛，最後用穿啊嘛。我呢度打個問號就係都係頭先提及過嘅。破睇唔睇呢？藏綱睇唔睇呢？好，然後再落去啦，做工成敗。嗱，做工成敗咧就要睇下解救你嗰粒嘢。呢度普遍用沖星啦，因為天干係用殺星啊嘛。咁其實除咗沖星之外，都可以係刑嘅，都可以係穿嘅。
咁啊，如果呢幾粒嘢咧受困咧，即係講緊佢做唔到工啊，咁都會影響呢個做工成敗嘅。例如話你而家亥子丑咁樣會咗一個北方水局喎，咁跟住咧你個午火係要入嚟衝開呢個子水嘅，但係問題係你原局有個未土喺度，未土啊，先唔好理佢呢個子未穿啊、丑未衝啊咁樣，你個午火一入嚟咧會俾呢個未土合住嘅。咁所以佢係受困，受困佢就冇辦法去做工衝開呢個子水啊。嗱，前提係我哋唔好理呢一啲穿啊衝啊嘅關係，即係舉個例啫，舉個例就係如果佢一入嚟嘅情況底下會受困，佢又係做唔到工嘅。第二個就係解開變直衝，即係解開變直衝就其實佢就唔係做唔到工，佢係做工做得太犀利啦，就變到好兇險咁樣咯。例如話人午戌啦，跟住你個戌土俾個丑土刑開咗，人木俾個辛金衝開咗，跟住個子水一嘢打入嚟個午火嗰度呢，咁就變直衝噶啦。好啦，又或者係陽刃引動啦，即係丙寅子午齊聚喺度，咁啊陽刃逢衝噶啦。五行強衝，即係五行係極強五行啦咁樣。跟住強衝就係一啲夾拱啊，佢個力度好大咁樣去衝擊咁樣，都係一啲唔係做唔到工，係做工做得太犀利、太過分啦。咁又係變咗一啲唔好嘅嘢嘅。去到最後呢，就係一啲問題啦。咁啊，上集個問題就係受困程度低嘅，佢係咪仲會有做工嘅能力呢？即係例如佢黏連、黏一黏咁樣，佢係咪都仲有做工去打人哋、去解救人哋嘅能力呢？咁啊，呢啲係上集嘅問題嘅。今集呢，就係睇地支嘅問題。地支我頭先前面都有提及過㗎啦。咁呢度做一做個總結咁樣咯。第一個就係佢做工嘅手段呢，破睇唔睇呢？藏光七煞睇唔睇呢？即係將地支轉化變做天干去睇嘅，用唔用呢種角度嘅呢？第二個呢，就係兩個地支黏連，仲需唔需要做工去解開佢嘅？即係例如話你辰巳午咁樣，好明顯就係黏連啦，咁啊順住去噶嘛。但係如果而家淨係得辰巳咁樣，辰巳係咪都需要有個戌土，有個亥水咁樣去衝開佢？係咪都需要咁樣做嘅咧？點解我會有呢個問題呢？就係如果當你兩個黏連都需要做工去衝開佢嘅時候呢，咁佢兩個就會再招咁多兩個出嚟啦。咁原局又有多兩個噶嘛，咁你大運嗰啲又有噶嘛，流年又有噶嘛，你再招咁入嚟嘅時候，佢入嚟嘅難度就又會提高咗噶咯，因為可能有其他嘢係會合伴住佢哋噶嘛。跟住黏連同會局有冇力度上面嘅分別呢？正如我頭先都話啦，會呢，佢本質上其實真係順住去啊，其實真係黏連啊。但係佢會唔會就係因為會咗一個同樣嘅，例如話木嘅五行咁樣，就導致佢呢一個黏連呢，佢力度上面係大增嘅，會唔會咁樣呢？然後啦，頭先冇提及過嘅就係辰午有害呢，佢係有自刑嘅特性嘅。咁當佢哋伏吟，即係話出現咗重複嘅地支嘅時候呢，例如話辰辰咁樣啦，你見到辰辰，咁佢而家係伏吟緊啦，即係佢受困緊啦，定還是佢自己做工？自己打緊交，咁啊自己去解救自己咁樣，到底係邊一樣呢？定還是有冇第三個可能性？就係佢係分原局同流運嘅，即係話呢，原局存在兩個神土嘅時候呢，佢係伏吟緊，佢唔會自己打自己嘅。但係當流運再入多一個神土，咁呢個神土呢，就會引動出一種自刑嘅力量，就去打開呢個辰辰伏吟嘅受困情況。會唔會係咁樣呢？跟住呢，就係卯辰酉戌，佢到底係黏連啊，定還是係穿緊嘅呢？即係佢係受困緊啦，定還是係做工呢？同上面嘅情況都係類似嘅，就係一啲佢本來係受困嘅，但係佢又存在住一種做工或者係衝開啊、穿開啊嘅特性喺度。寫翻出嚟呢，頭先就係辰辰啦，辰辰我哋就好疑惑佢到底係伏吟緊、受困緊，定還是佢係自刑緊、做緊工呢？咁樣。咁而家呢，就係酉辰咁樣，酉辰又係黏連噶嘛，
佢到底係黏連受困緊啊，定還是佢係穿開緊地支六害穿開緊咧，做緊工呢？最後一條問題就係頭先都提及過嘅，卯辰酉戌齊聚晒喺度啦。咁佢到底係辰酉合實啦，卯戌合實啦，跟住卯辰又黏實啦，酉戌又黏實啦，合實晒做唔到工啦，定還是係卯辰穿開緊，酉戌穿開緊，辰戌又衝開緊，卯酉又衝開緊，到底係邊一種呢？最後呢，再舉多一個例子，可能會令到大家更加混亂嘅。即係你喺現實同人哋算命呢，你冇辦法話嗱，你唔可以係呢一個日子出世嘅，你嘅日子、你嘅年月日時唔能夠係呢一個組合嘅，你係呢個組合，我唔睇呢條命，你唔可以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呢，搞清楚一啲特殊例子啊，一啲好矛盾嘅例子呢，係我覺得係會幫助到我哋去理解呢一個做工嘅學理嘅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卯子酉辛亥。咁呢，我哋寫一寫啲受困嘅關係先啦，即係有冇一啲合伴喺度呢？盲派呢一個最重要就係睇下佢有冇啲受困，佢一受困一有合呢，有黏連呢，我哋就去衝開佢。好，呢度呢，申子就半合水局啦，辛酉又係黏連嘅，亥卯又係半合木局，亥子又係黏連嘅。咁我哋就要解決佢噶咯。嗱，呢一度呢，黏得最實嗰一堆呢，就係亥啊、辛啊、子啊。其實驟眼睇落去，成堆都黏得好實噶啦。我都唔再去標佢排邊一個黏得最勁咁樣。啊，點樣去解救呢一個亥水呢？用個巳火啦。咁個巳火入唔入到嚟呢？佢個巳火一出現嘅時候呢，就會俾個辛金合住咗噶咯。咁我哋咪去迎開佢咯。就用個亥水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問題係亥水同卯木係會合噶嘛？嗱，咁不如我哋去穿開佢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用辛金呢，咁辛金喺度伏吟噶嘛？咁點搞呢？好啊，嗱，我哋唔好理呢個住，我哋睇一睇個辛金先。辛金呢一度呢，半合個子水啦，亦都係同個酉金黏連啦，咁樣。辛金我哋就要用個寅木去衝開佢。咁問題係寅亥合噶嘛？同埋寅卯係會黏連噶嘛？好啊，嗱，我哋去迎開佢試下咯。如果用個巳火呢，巳火同辛金係合嘅，咁到底係入唔入到嚟呢？嗱，我哋再睇穿開佢咯。穿開佢即係亥水啦。咁啊，亥水喺度，佢係入嚟嘅話呢，應該就唔會受困嘅。所以佢呢，入嚟嘅時候，佢係會迎開呢一個亥水，然之後再去穿開呢個辛金，咁啊好似好理想咁樣啦。卯木呢，子水呢，都可以困住呢一個亥水嘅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又唔睇呢一個啦，再睇落去啦。酉金，酉金呢，如果你要去解救佢嘅話呢，你就需要用卯木。咁卯木就喺度，你再嚟到個嘅時候咪伏吟咯。如果你去迎開佢嘅話，即係用酉金啦，自迎啊嘛。但係你有個辛金喺度，咁會唔會黏連呢？又或者你去穿開佢啦，你用個戌土啊，戌土有個卯木喺度喎，會合住喎。好啦，又睇下一個啦。子水嘅話呢，我哋用個午火啦。咁個午火驟眼睇呢，係入到嚟嘅，呢個冇問題。又或者係用個未土嗱，亥卯未咁啊，合到實晒啦，冇辦法啦。如果迎開佢嘅話呢，卯木就喺隔離伏吟。最後睇埋個卯木啦。卯木嘅話呢，用個酉金啦，原局已經有個酉金喺度啦。問題係有個辛金喺度會黏連，到底佢黏連呢，仲有冇做工嘅能力？即係佢輕輕受困呢，照道理啊，佢應該都仲有相對上嘅能力係可以去做工嘅。咁啊，酉金喺度啦。又或者你可以用個子水啦，不過有子水喺度會伏吟啦。又或者你可以用個辰土啦，不過有個酉金喺度，佢會合住嘅。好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隨便諗到一個會比較複雜、比較難去處理嘅狀況。咁呢，以上就係今集嘅問題。喺呢度呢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原局大運流年嘅一啲問題啦。成日呢都會聽到話啊，你呢一個入到嚟，
嗱，例如話呢一個巳火入到嚟啊，跟住嗰個卯木又入唔到嚟咁樣，咁入唔入到嚟到底係點樣判斷嘅呢？我嘅諗法呢，就係要分原局同埋流運嘅。嗱，原局呢，即係你出世嘅時候嗰一個時間嘅代碼到底係點樣？例如話你係邊年邊月邊日邊時去出世嘅。如果你相信隱性先生嘅講法呢，有個元運柱啊，有個即係代表邊60年出世嘅話呢，你會有5條柱啦。總之你會有一抽時間嘅代碼。咁呢一個呢係唔會變動嘅，一世人都係跟住你嘅。相反啦，會變動嘅話呢，就係例如話流年、流月、流日咁樣，咁啊或者流元運啦，即係個60年都係會變噶嘛。有啲人係會跨越幾個60年噶嘛。咁呢一啲都係會變動嘅。然後呢，我哋睇橙色呢一堆啊，橙色呢一堆就係我頭先講嘅原局嘅部分。原局嘅部分呢，佢可以同任何一條柱發生交感作用，而呢種交感作用呢，佢除咗係沖刑克合啦，仲有夾拱暗帶。即係話呢，佢可以做功，亦都可以受困嘅。相反，流運呢，即係藍色呢一堆呢，佢可以同原局受困啦，或者有交感作用啦。但係流運同流運之間，佢係唔會受困嘅。我哋成日都會話入嚟啊嘛，你個流年一入嚟，你仲有乜嘢係入嚟呢？客人咪會入嚟咯，佢作客嘅時候咪會登門造訪，咁咪會入嚟咯。咁但係客人同客人之間係唔會打交噶嘛，即係你唔會話你同阿邊個阻住佢唔俾對方入嚟咁樣，所以呢，佢係唔會同流運之間呢去受困嘅，但係佢會因為原局而受困。不過佢雖然唔受困，但係呢，佢可以夾拱暗帶，即係話呢，假設而家係子水兩個子水咁樣啦，流年子水，流月又係子水咁樣，兩個子水大家冚掂呢，帶梳招上去啦，合飛個丑土，帶梳丑土上去咁樣，咁佢係可以合飛嘅，但係子水同子水呢，佢係唔會復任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流運同流運之間，佢可以夾拱暗帶，但係佢唔受困。好啦，問題就嚟啦，我前面係冇提及過關於大運嘅。呢個大運呢，佢到底係屬於原局啊？因為佢係由個月令提綱嗰度發出嚟噶嘛，佢可唔可以視作原局嘅延伸？即係話原局嘅一部分可以同任何一條柱發生交感作用，定還是係佢係當係流運嘅一部分？嗱，呢度你就唔好去針對我個字眼，唔好針對我個用詞，就話你都話流運啊，流運一定包埋大運㗎咁樣。嗱，我呢個流運呢，其實只係概括呢啲流年流月啊、流元運啊、流日流時咁樣，咁就唔包呢一個從月令發出嚟嘅大運。咁但係大運佢係會變㗎嘛，有啲人可能而家行緊甲嘅大運，下一個係行月，跟住再行丙咁樣，咁佢係會變動㗎嘛。佢算唔算係喺流運嘅嗰一堆入面呢？嗱，呢個會造成好大影響嘅喎，就係如果佢係屬於原局啊，咁即係話你而家有多一條柱呢，同你造成呢個受困嘅局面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屬於流運嗰堆呢，即係流運同流運之間係唔會打交噶嘛，唔會受困噶嘛，你就少咗一條柱會受困，就更加難去受困。換言之呢，就係你解救嘅可能性提高咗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我關於原局、大運、流年嘅一啲睇法同埋問題，係咁。